哇！大家好啊！都有一段時間咧冇咁樣坐低咧，擺啲錶喺台面度咧講錶啊。咁啊，今日咧就係想講我近排咧，即係呢幾個月咧，即係好中意嘅一個牌子啊。之前咧一直都冇留意佢嘅，因為覺得係比較唔係我杯茶啦。即係雖然自己都玩嗰啲 Felicissimo 啦，咁啊，但係覺得好似都係精品牌子啊，唔會有啲咩特別嘅亮麗做工啊。亦都唔會話好特別會顧及我哋手錶愛好者嗰啲咁嘅舒適感覺嘅設計，俾到一啲錶迷嘅。咁啊，直到因為攞有一痕啦，咁啊整一隻 Mace 入邊嘅 chronograph 啦，咁之後又整一隻 Diagonal 嘅 Diver 啦，300米咁。其後咧又唔知點解又整多一隻 Diagonal 嘅 chronograph， 但係通常都係咁嘅，因為咧就算好似我好朋友阿基哥咧都知道我玩親啲嘢咧，或者我屋企人都知嘅，即係你一買雕陀咧就整幾隻雕陀，一買撈咧就買幾隻撈，買精工即係買乜牌子都係咁嘅，唔知點解嘅總係一不離二，一不離二，二不離三咁樣啦。咁唔講咁遠啦，就想講翻咧點解我有對 Bulgari 嘅錶係有啲咩感覺咧？咁我好記得咧，我咧第一次對於啲嘅錶咧，即係呢個牌子嘅錶咧，真係覺得好靚嘅時候咧，就係呢隻 Bulgari Diagonal， 即係 Bulgari 系列啦。咁啲係35mm嘅錶嚟嘅啫。咁啊嗰陣時啲嘅錶就係皮帶白金，呢隻就鋼嘅，但我揾唔到相啊。但係都係咁嘅型㗎啦。咁啊戴上手，哇覺得嗰種感覺係，咦有啲似，即係當然佢都係一體成型學啦。Bulgari 都係出自Giorgenta 啦，但係都唔係最重要嘅。但係我望落去感覺好平衡，好舒服。咁35mm配成個白金殼咧，戴上手咧完全唔覺得係細嘅，個比例好靚。咁有個印象，但係最尾冇買到啊。嗰陣時約莫嗰隻錶大約應該係3萬零蚊，但係我唔捨得買啊，唔知點解，即係覺得唔係平又唔係貴啦。咁最尾冇見過啦，之後就見到降，我又唔係好大衝動去買啦。咁呢個就係對於我寶格麗嘅手錶嘅感覺啦。咁直至到最近玩咗幾隻咧，之後就發覺原來啲嘅錶都幾有趣嘅。有趣嘅係咩咧？首先咧，我想講機芯先，因為咧我點解買啲嘅錶都係因為機芯，因為一直以嚟咧我都幾即係除咗地通拿4130之外咧，咁啊 Zenith 嘅 Ampimero 嘅機芯咧我都係好中意嘅。甚至乎我覺得佢嗰個俾你嗰個機械感覺咧係同勞力士4130好接近嘅，聽下。我唔知點講俾你聽，就係起動嗰下咧，好有一種機械式嘅操作俾到你啦。你覺得真係一隻機械錶，同埋係好實在嘅。咁而回針嗰下爽脆咧，亦都好同呢個4130啊，或者啲高階計時錶都好類近嘅。咁當然啦，我都發現玩過好多 Zenith 咧，如果呢啲叫做唔係最新嗰隻，即係唔係10分1秒嗰隻咧，佢起動咧會有跳針嘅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呢隻又唔算好犀利。咁我唔知係咪因為寶格麗有 tune 過定係點樣啦？雖然咧佢有倒柱輪，但係佢係水平離合器嘅。咁理論上咧就冇垂直離合器咁暢順。頭先咧短我見我不斷咁樣撳嗰幾下咧，都好似有一下半下咧係有少少跳針嘅感覺。咁呢啲因為機械錶咧正常操作就唔係話有冇問題，只不過咧如果你想完美地暢順嘅操作咧，咁有埋垂直離合器咧，的確係好啲嘅。但係有垂直離合器咧，就會令隻錶咧加厚咗。咁而呢隻錶嘅厚度係幾多咧？咁就係12.5mm 嘅，咁即係同地通拿4130都係相若啦。咁點解我會話因為有啲機芯咧？因為我玩好多 Zenith 嘅錶咧，咁雖然咧 Bulgari 啦、LV 錶啦、咁Zenith 啦，呢啲踢開下啦，都係LVMH 集團嘅嘢，甚至乎 Hublot 都係啦。咁變咗 Zenith 嘅機芯咧，都會應用喺不同嘅牌子裏邊嘅。但係好奇怪嘅喎，通常咧嗰個廠做嘅嘢咧，係做得靚嘅話咧，咁相約嘅其他錶廠咧，個做工都唔會太差嘅。但係唔知點解咧，我玩 Zenith 都叫做玩咗好幾隻嘅 Zenith 嘅 Chronomaster Sport 啊，或者其他嗰啲 A385啊嗰啲咁嘅款式之後咧，我發覺有個通病就係咧 Zenith 嘅殼啊，錶殼啊，俾人嘅感覺咧係冇一種好 solid 啊、好實淨嘅感覺，而個錶殼嘅做工咧亦都冇乜好特別嘅，
唔知點解嘅喎，係唔知咩原因，係特登等到 Zenith 唔係做得咁硬淨硬朗啦，即係個風格係唔係咁硬淨硬朗，淨係因為佢唔係一種旗艦系列或者唔係一個好高貴嘅品牌，咁所以 Zenith 咧嗰個做工咧就相對地咧，尤其是錶殼嗰度咧，錶殼錶帶都係啦，就俾人感覺好似比我玩寶格麗或者 LV 嘅手錶咧都為差嘅。咁所以咧，我點解會突然間覺得寶格麗咁好咧？即係我知道 LVMH 嘅集團做嘅嘢咧，我成日覺得都係唔係好實淨，就係嗰種唔知點解，即係你玩聽開人都係有一種好似有少少鬆鬆散散嘅感覺。就算甚至乎你玩 Hublot 都有一種好似虛虛地嘅感覺，我唔知點樣形容啊！即係嗰個係感覺係你揸上手就覺得好似好唔實在咁樣嘅。但係當然啦，我玩過之後，我發覺原來 LV 嘅錶咧，就算舊款都好咧，都係好 solid 嘅我感覺，就算鋼同金錶都係嘅。咁當然寶格麗都係啦。咁我唔知係咪因為定位嘅問題啊，即係可能佢覺得定位寶格麗咧係比 Zenith 高級啦，比 Tag Heuer 又高級啦。咁啲錶當然定價唔平啦，啲錶咧膠帶跟埋一條原裝鱷魚皮帶嘅，咁亦都有鋼帶款式啦。但係我覺得就運動款咧，即係我覺得而家戴膠帶咧舒適好多啊。咁啊，定價接近7萬蚊港紙啊！咁當然咧，呢啲錶一定係有折扣啊！我覺得如果唔係你好難叫人去買嘅，甚至乎而家 Fidelissimo 都會有一個合理嘅折扣。咁其實呢啲錶我覺得就係好玩同抵玩就係第一，我覺得咧呢個設計咧源於我頭先講過啦，呢隻 Bulgari 嗰個標誌性款式啦。咁當然佢有7速圈款式嘅，7速圈亦都會仲有反熊貓面添啊！咁但係咧作為 Bulgari 嘅錶咧，如果你用7速圈有熊貓面咧，個感覺咧好似同本身你玩 Bulgari 佢個獨特性咧就會少咗，咁所以咧我就冇揀到7速圈，其實價錢一樣嘅啫。咁就而揀咗 Bulgari 呢個字啦。但係細心睇咧，你見我之前玩 Magnesium 啦，嗰個錶殼個陶瓷圈咧都係好靚啦。咁同樣地咧，呢個嘅錶殼嘅打磨咧2層嘅拋光啦。呢度內圈呢個拋光啦，跟住外圈亦都有個拋光啦。咁中間嗰個位置咧就有拉絲，再加一個好實在嘅 Bulgari engrave 嘅。咁你問我咧就好靚嘅做工嘅。咁呢啲錶我全身買入咧都有必死嘅勇氣㗎啦。其實錶殼同我隻潛水錶啦一樣啦，我覺得係做工好紮實啦。咁啊12.5mm 嘅厚度啦，40mm大小咧，咁戴喺我手上邊咧，其實係非常之舒適同埋啱比例嘅。不過咧，由於我咁近影咧，就好難表達出嗰隻錶咧係咪好睇嘅。咁下一次咧，我又出外嘅時候咧，帶隻錶出嚟就交噏幾句啦。咁頭先講個機芯嘅操控性啦 ，Zenith 啦，36000轉啦，倒柱輪機芯啦，咁一個幾平衡嘅佈局啦，同埋咧，你留意下呢種呢種時錶嘅閃爍咧，其實無論佢係用喺 Fidelissimo 啊，或者用喺Otto 嘅Roma 又好啊，都會係用咁嘅設計，就係啲時錶好閃爍，咁亦都會有個12點嘅阿拉伯數目字喺中間啦。咁其實好簡約㗎，點樣簡約嘅意思咧？即係佢除咗好閃嘅時錶之外咧，咁一個 printing 嘅3個 sub-dial printing 嘅 Bulgari 上同下啦，咁一個好實在、勁多拉絲同埋拋光組合而成嘅錶殼啦。一體成型嘅設計，咁 lug to lug 咧係我諗連46點幾啦，變咗佩戴方面好舒適啦。咁而佢錶帶咧亦都係微微彎曲㗎，皮帶都係咁嘅，好得意㗎，即係佢咧完全可以咁樣伸入去嘅。咁變咗咧手有嘅朋友咧，即係就算15啊16咧，戴上手咧你唔會覺得一體成型嘅殼好多時就係偏大嘅，佢 ending 係完全直上直落，仲有少少拱形嘅。咁變咗你又唔會焗啦，又唔會黐手啦，又有彈性啦。咁我講過好多次嘅啦，其實Bulgari 嘅錶咧，呢條錶帶咧係同即係我覺得係同 Burberry 同級，而係亦都同 Oysterfest 類近嘅。唯一唔同嘅就係佢冇一個叫做 Guide Lock 或者Easy Link 嘅一個 buckle 嘅啫，得翻個針嘅一個偏 buckle 啦。咁但係其實使用上咧係好舒適、好好玩嘅。咁100米嘅防水啦，鎖白龍頭的啦。咁其實呢啲錶咧而家咧市價咧都係講緊係2萬零蚊，2萬零蚊咧，其實 Zenith 咧你只係買到好多老舊殘嘅款啦，更加唔好講係一隻，即係我意思全新錶當然係2萬尾啦要，咁但係全新錶你唔會買到 Zenith 呢啲咁嘅價錢嘅時錶啦。咁你玩二手嘅話咧，亦都係一啲比例上偏大，
而設計上亦都係有少少 phase out 咗嘅感覺。咁講真啦，呢個設計咧係好耐嘅 Bulgari 20幾30年。咁但係咧到時今時今日我睇翻咧，我都覺得係幾標誌性嘅。咁加上好閃爍嘅時標咧，我覺得呢隻標咧雖然咧換咗膠帶係好運動嘅，但係咧配襯方面咧反而咧呢個設計啊，呢個設計嘅 Bulgari 咧，其實你去襯啲比較 fashion 嘅時裝或者西裝咧，其實戴上手咧都係一件幾好嘅裝飾物啊。咁啊 Bulgari 好多嘅嘢都唔平啦，甚至乎阿基哥都成日講嘅就係話，哇，其實好多 Bulgari 好抵啦，譬如啲咁嘅二手錶可能幾千蚊啦，你可能去 Bulgari 任何一間酒店，甚至乎翻大陸住 Bulgari 咧，住1晚都要幾千蚊嘅啦。咁變咗你咧手錶就唔會零價值嘅，你買翻嚟衰衰地都係仲有一半嘅咁講啦。咁變咗咧，其實呢啲錶咧，我就覺得係好好玩同幾實惠啦。即係2萬零蚊自家機芯多唔多咧？有嘅係 Diltor 嘅，其實就但係 Diltor 俾唔俾到好似 Bulgari 嗰種感覺你咧？可能第時有，但係啲刻暫時都未有啊。咁啊，今日咧就閒談幾句，就係我講嘅一隻 Bulgari Diagonal 嘅 chronograph 啦，用上 Zenith NP-Metal 機芯啦，360轉度柱輪啦，同埋咧我最近最常佩戴嘅一隻 Bulgari Scuba 300米潛水錶啊。其實啲嘢錶真係我都唔知點解咁好大，即係好簡單好簡約，但係咧10mm 嘅厚度咧有一種說不出嘅舒適感啊。其實嗰隻陶瓷圈嘅 Magnesium 我都成日戴嘅，輕啦，好型格啦。冇負擔啦，因為嗰隻錶都係2萬蚊鬆啲，比呢隻仲要平啦。咁冇辦法咧，我嗰隻用上 ETA 嘅搭橋計時機芯，但係其實老實講啦，戴呢啲錶分別就真係唔大嘅啫。但係因為作為一隻，即係我自己都係一個玩機芯嘅人啦，曾經咁。但係如果只係爛米煮爛飯，用3萬蚊唔使嘅價錢咧，玩到 Zenith NP-Metal 機芯，而又玩到一個 Bulgari 幾標誌性嘅款式咧，配上一條咁嘅運動膠帶咧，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幾好玩嘅選擇咯。咁啊，你問我 Diltor 係咪唔會唔戴或者常戴咧？呢一刻咧最近咧，可能我中咗寶格麗毒，咁啊 Diltor 暫時擺埋一邊，而 CQ 都有一段時間冇戴，咁仲有其他嗰啲錶都暫時好似各擺低咗，咁啊可能啦，應該啦，呢個夏天咧。我最常戴住嘅品牌咧就係寶格麗啦。咁啊，你見到呢個時錶喺呢個太陽底下咧，的確係見到佢嘅做工咧，唔係一般1-2萬或者3萬定價嘅嘢咯。你睇啲螺絲其實同你嗰啲都係專屬螺絲啦。咁啊，都係同 Danny Wolf 嗰啲咁樣咧一樣咁樣上鎖嘅。咁啊，機芯亦都係好舒服嘅。其實即係 Zenith 呢個 NP-Metal，因為係水平離合器啦，變咗所以佈局咧，你都睇得一清二楚。就比起好多而家時下嘅計時機芯咧，全部遮晒啲板路咧。咁呢個存在咗幾十年嘅機芯咧，的確係有一種説不出嘅美感同埋歡愉嘅。咁啊，唔知大家點睇咧？覺得呢個係咪一個經典嘅設計咧？淨係覺得佢七足圈更好咧？對於我而言咧，即係寶格麗咧呢個咁嘅款式咧，我覺得係唔會 out 噶啦，亦都係一個幾標誌性嘅款式。即係正如地通拿一定要有七足圈，甚至乎我覺得鋼圈係個經典嚟咧，應該咁講。咁而呢個勞力士一定係有放大鏡同埋呢個 Benz 針一樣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唔會因為佢咁嘅設計咧就話佢唔靚唔好嘅，因為其實咧真係幾襟睇啊！唔知點講啊，即係你可能其他品牌你整上去，你覺得好似好嘩眾取寵，但係好似呢個圈同埋呢個字融合埋一齊咧，好似就係一種獨特嘅設計咯。即係可能你擺其他都應用唔到嘅，但係偏偏擺喺 Bulgari 咧呢度咧，又好似覺得幾順眼幾好睇啊！唔知大家點睇咧？歡迎喺下邊留言啦。你會覺得 Bulgari 係咪真係做手錶嘅錶廠咧？咁你哋會唔會買佢咧？因為點解咁講咧？曾經幾日之前咧，有個同事見到我最近點解有咁多嘅 Bulgari 手錶咧，佢都就好奇問我：點解你會買 Bulgari 嘅手錶嘅？你玩咁多手錶，你唔覺得 Bulgari 好似唔似做手錶嘅錶廠咁咩？但係跟住我冇乜同佢解釋，我就係話你覺得靚唔靚？佢覺得靚，但係佢就覺得
諗唔到點解你又買 Bulgari 咯。但係我話你自己都係卡地亞，如果真係信手工，卡地亞去界 Santos Dumont 同我一樣嘅，我都有一隻，冇乜手工可言啦。咁除咗個品牌價值啦，除咗個設計好靚之外，我唔覺得 Bulgari 嘅 Diagonal 嘅嘢設計啊，同 Santos 係咪真係爭咁遠呢？咁當然咧，Bulgari 同埋卡地亞都係一個珠寶嘅品牌行先啦。但係我覺得個設計咧，性格上咧，尤其是男士如果佩戴嘅話咧 ，Diagonal 啊或者 Fedelissimo 啊、Otto Woma 新款嗰啲咧，我都覺得係一個好正嘅選擇嚟嘅。當然前提就要有一個合理嘅折扣啦。咁啊，當然如果等到有人放二手啊，仲開心啦。今日講咁多先啦，唔吹咁耐啦，15分鐘都差唔多啦。祝大家有個愉快週末啦，拜拜。